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imon 啊。咁我依家目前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坦洲佳景康城第4期入面嘅。咁講起坦洲咧，點解會有咁多香港人士選擇咧？其實有好多原因嘅。第一，坦洲咧去到我哋港珠澳大橋揸車咧都係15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達啦。第二，我哋坦洲呢邊嘅價錢咧，對比於珠海市區嚟講咧，非常之有優勢。講緊係珠海嘅1/3或者1/2嘅價錢可以買到呢邊嘅好靚嘅一個單位噶啦。第三咧就係我哋呢邊嘅配套咧。既可以享受到珠海嘅配套，又可以享受到中山本地嘅一個生活配套嘅，就好似我哋依家所處嘅一個園林啦。講真，如果呢啲咁靚嘅設計咧，喺珠海市區嚟講，冇3萬蚊你都走唔甩啊！咁我哋呢邊咧，只需要1半嘅價錢就可以享受到咁靚嘅園林，同埋咧未來仲會有咁多嘅啲靚仔嘅設施會展示俾大家出嚟睇下嘅。係，咁我哋依家目前咧就係喺呢個4期園林入面啦，咁我哋依家目前在售咧都係有89方、105方、118方、3房到4房，任君選擇。咁跟住我哋鏡頭一齊去望下示範單位先。Hello， 我依家咧就身處9棟嘅7樓。咁我哋依家第一個戶型咧會見到呢個01戶型，89方958尺嘅一個單位，2加1房做到3房2廳2衛嘅，而且咧都係可以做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設計。咁我哋一齊入嚟睇下先。入到嚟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位啦，然之後咧廚房位呢邊咧就係空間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呢度咧就標配咗一個生活露台啦，非常之好使。同時咧發展商就做咗一個涼霸，即係如果驚你煮餸比較熱嘅時候咧，你可以撻著呢個涼霸。入到嚟呢邊咧就係我哋飯客廳一體嘅一個設計啦。我哋呢邊嘅空間咧非常之闊落，出到嚟咧就係一個露台位。跟住我哋呢邊望出去咧，就係佳景康城3期嘅一個景觀啦。樓下呢啲商鋪咧，全部係由發展商自己招商運營嘅。向前少少咧，就去到珠海嘅山姆會員店啦，非常之近嘅。咁入翻嚟咧，我哋睇翻呢個廳同埋飯廳位啦。飯廳位咧，發展商係擺咗4人台嘅。如果你有屋企唔多嘅話，你可以加多2張凳，做翻個6人餐台都冇問題。然之後睇翻我哋嘅正區嘅一個情況啦。咁右手邊呢邊咧就係一個廁所位啦，係公共廁所位。左手邊呢邊咧，發展商就係做翻一個兒童房嘅。咁你可以有其他需求嘅話咧，你都會可以自行嘅去改造。跟住入到嚟第2間房咧，咁呢邊佢係做咗一個書房嘅設計啦。咁如果你有啲其他需求啊，似我自己比較中意打機嘅話咧，我可能會考慮過做成一個電競房，係啊。或者屋企女主人嘅衫褲衣帽比較多咧，做翻一個衣帽間都可以噶。即係入到嚟呢邊咧，就係我哋嘅主人房。主人房同樣地咧，都係有一個廁所位嘅。跟住呢邊咧就係一個非常之闊落嘅主人房啦。咁呢個過道咧，我諗應該都係有1.1米左右噶啦。同時咧做到一個3邊落床。跟住呢邊都係一個冇飄窗嘅設計嘅，非常之闊落一個主人房。咁呢套單位咧89方，總價145萬就可以買到啦。如果有需求嘅朋友咧，可以聯絡我，帶你過嚟現場睇下樓。